好，咁今日咧，我嘅小刀咧係唔知幾多手指，我嘅 KNR Knives 嘅就係1996殺，爭4殺咧就可以2000殺啦。咁咧我哋揾嚟我哋嘅老朋友，就係呢一位啦，我哋嘅老朋友。好，我哋就揾佢單挑，幫小刀達到2000啦。而家老朋友。老朋友嚟啦，好朋友，我哋揾好朋友幫我哋幫小刀攞到。延遲咯 ，Q 嘅 Q 哦，掂啊！咁我小拉回到你啦，小拉回。原來喺呢度噶。你延遲咯，你唔係你背刀。咁刀啊？背啊！收咧，背刀。行得咁快嘅呢位仁兄，你唔係要背刀我咩？哇，個個都喺度濫用延遲刀嘅，我唔理啦，我自己衝過嚟。Yes。我一定用武器刀。死㗎！今次係青春。我今次攞到我嘅青春。原皮小刀。哦。仲想殺我？玩啦 BBQ。呢個係都算係我嘅老朋友。呢把刀陪咗我好耐。上次我攞黃金小刀都係用佢哋攞嘅。延遲刀，哈哈！唔攞延遲刀邊係搞掂你啊！你咪一樣攞延遲刀 Q 我。我想喺度打把刀。唔係啊，攞延遲刀啊！哇！我少咗2000啊！我望攞槍啦。打啲啲嘅配置。我係一名不講武德嘅人。冇想出一個吧，咁就攞佢進行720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。